獻上全心俯下，在你面前沒有阻攔，重擔因主變輕散。我渴想獻上全心禱告，在我裏面種種不羈，盼你親身去修剪，這份愛永沒有退減，全然為一生過犯分擔，為我在絕望瞬間輕身苦撐。因為我直接偷咗4樓嗰隻肥。弟兄姊妹平安，崇拜之先呢，我哋一齊去安靜自己，為到自己嘅心去禱告啊！讓到我哋嘅心單單係對準神。求主咧開啟我哋嘅眼睛，開啟我哋嘅耳朵，讓到咧我哋睇得到、聽得到神嘅話語。弟兄姊妹，崇拜開始，我哋一齊起身。聖經話：惟耶和華在他的聖殿中，全地都當在他面前肅靜。我哋同心禱告。創造天地、掌管歷史萬物嘅上主，我哋同心向你獻上敬拜。主啊，我哋滿心感恩，因為你賜予生命氣息，俾我哋可以嚟到讚美榮耀神你嘅名。親愛嘅主耶穌，
我哋感謝你嘅大愛，多謝你為我哋犧牲，你為我哋死而復活，成就了救恩，讓到我哋嘅生命可以同你和好，再冇阻隔。願意你憐憫，你嘅公義，你嘅愛永遠彰顯，讓到我哋保守我哋嘅心懷意念，叫我哋唔好忘記你嘅厚愛，直等到你再返嚟嘅日子。禱告奉你得勝嘅名字而求，阿門。弟兄姊妹平安，感恩呢，我哋今日可以一齊去敬拜我哋嘅主。我哋嘅主就係嗰位尊貴、榮耀、美麗嘅主，佢配受全地一切嘅頌讚。讓我哋一齊同心敬拜。尊貴、榮耀、美麗，全地萬有也頌揚歌唱，萬世救主永在全能，至高的讚美歸你，尊貴榮耀。尊貴、榮耀、美麗，全地萬有也頌揚歌唱，萬世救主永在全能，至高的讚美歸你，一切向主屈膝，求容讓我進入榮光裏，被殺救主，當得讚美，願國度權能屬你，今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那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係主，我哋嘅心都因你而歡喜快樂，我哋都要高舉你嘅名。尊貴、榮耀、美麗，全地萬有也頌揚歌唱，萬世救主永在全能，至高的讚美歸你，一切向主屈膝，求容讓我進入榮光裏，被殺救主，當得讚美，願國度權能屬你，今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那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跟我跪拜，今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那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我讚頌你。我讚頌你，敬拜屬你。
主，你就係嗰位尊貴聖潔嘅君王，你配受我哋一切嘅讚美。我哋可以返到嚟你嘅殿入邊去敬拜，成為你嘅兒女，全是恩典，係因為你先去愛我哋每一個，先去拯救我哋每一個。是你先降世為我放棄尊貴，是你肯愛我，沒有將我撇低。在馬槽謙卑出身，寧願顛沛在世，受時空限制，皆美盡毀。是你甘替我受了控訴鞭打，是你伸兩臂待我釘各各他，十架上受盡凌辱，仍念掛我嗎？萬子於頂坡向下，和你修好於血灑。同死同葬，救我冇月內滅亡；同生同復活，贈我讓聖靈導航。罪已不可捆綁，我一生有着主你作王。你必斗底給主作鹽作光，讓你榮耀釋放。是你先降世為我放棄尊貴，是你肯愛我，沒有將我撇低。在馬槽謙卑出身，寧願顛沛在世，受時空限制，皆美盡毀。是你甘替我受了控訴鞭打，是你伸兩臂待我釘各各他，十架上受盡凌辱，仍念掛我嗎？萬子於頂坡向下，和你修好於血灑。同死同葬，救我無月內滅亡；同生同復活，生我讓聖靈導航。罪已不可捆綁，我一生有着主你作王。你必斗底給主作鹽作光。同死同葬，救我無月內滅亡；同生同復活，生我讓聖靈導航。罪已不可捆綁，我一生有着主你作王。你必斗底給主作鹽作光，讓你榮耀釋放。真態來呈現你王權於此際，求讓我真翼如鷹般高飛，為你奔跑終不疲憊。求讓我領會屬天真態，來呈現你王權於此際，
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跟進主託付，求終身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主，我哋都要傾出一生嘅去跟從你，傾出一生，全為主甘擺上，尋主聲音，隨主方向，如是恩典，怎可枉費主所賜，唯願所作，願你心意。前行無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跟進主託付，求終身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前行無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跟進主託付，求終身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傾出一生，全為主甘捨棄，交給你，都給你。願我哋嘅生命，我哋敬拜都歸俾我哋嘅主，願主悅納我哋敬拜。弟兄姊妹清楚。我哋一齊為到奉獻去禱告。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可以有能力去奉獻，讓到我哋每次奉獻嘅時候都係回應神你對我哋嘅供應、看顧同埋你嘅愛。願我哋將我哋嘅身心靈都獻俾你，被你使用。禱告奉你得勝嘅名字而求，阿門。弟兄姊妹平安，感謝主。雖然呢兩日咧天氣唔係好穩定，但係讓我哋咧都係仍然可以一同嘅敬拜主。咁首先咧想代表教會歡迎一下，有冇弟兄姊妹係第一次參與我哋崇拜呢？如果有舉手嘅，其都係我哋熟悉嘅弟兄姊妹。咁不如我哋前後左右問候佢一句願你平安。我哋知道主耶穌基督係嗰位風浪中嘅主，佢係嗰位賜俾我哋平安嘅主。但係咧，我哋都知道喺個地球喺個世界，好多國家好多民族咧，其實佢哋仲未認識呢
呢位嘅主耶穌喎。所以我哋教會咧都係好積極去參與同埋關心一啲嘅宣教工作啦。咁嚟緊咧嘅8月，我哋預告一下咧，我教會有一個差傳月嘅。咁我哋有一連串一啲嘅宣教士啦，會分享咁亦都咧會有啲嘅祈禱會啦，同埋一啲嘅攤位咧，讓到大家都係更加認識呢啲嘅宣教工作嘅。咁到時咧，大家就可以每一個星期日咧就會參與崇拜嘅時候咧，就會知道啲宣教工作究竟係發生啲咩事，以至咧我哋都可以禱告、去紀念同埋咧奉獻去支持。咁特別咧就係我哋如果都想去為到呢啲宣教工作祈禱，咁我都可以攞個嘅一啲代禱信嘅喎。咁譬如咧，我哋可以去到圖書館啦，就攞啲代禱信啦。咁或者呢度有 QR code，其實入邊咧係有一啲嘅回應嘅，即係你對整個嘅差傳事工對於宣教嘅工作有啲咩想幫手咧、參與咧、回應咧，咁大家都可以喺個回應表入邊就去參與啦。咁嚟緊咧下個禮拜，我哋咧就會係開始有呢個嘅8月嘅差傳月嘅時候咧，咁大家就一同去禱告去紀念。咁另一件事咧就係而家我哋放緊暑假啦，咁都好感恩啊！呢個星期咧，其實我哋嘅教會暑期活動已經開始咗啦。啱啱呢個星期咧就有一班年青人佢哋參加一個魷魚須啦，咁佢哋咧都有好多嘅學習喎，無論係組長嘅培訓啦，又或者咧即係去出外一啲嘅探訪啊，咁都係好多嘅學習。嚟緊下個星期咧就到一班小朋友咯喎，就咧會有一個假期聖經班，咁我哋都繼續禱告紀念佢哋。咁過咗暑假之後咧，就會新一屆嘅 Jolly Land 又會開始㗎啦，咁所以咧就都需要大家登記。咁呢度上個星期我哋都有提過嘅。咁呢度咧就無論你係新朋友或者舊朋友咧，都要重新登記喎，係啦，咁就會參與呢個嘅 Jolly Land 嘅。咁呢個咧就有 QR code，就歡迎大家參加。咁呢度特別咧就寫咗幾隻字嘅，就歡迎街坊報名。即係咩意思呢？即係話咧，其實唔係淨係你本身翻開教嘅人先可以報名嘅喎。其實你都咧可以邀請你身邊嘅隔離鄰舍啊、你嘅朋友啊，其實都可以歡迎佢哋報名嘅。因為咧佢哋都可以認識耶穌噶嘛，同埋啲小朋友咧都可以喺教會嗰度咧係去長大噶嘛。咁所以呢個都係鼓勵大家都可以邀請你身邊嘅人，佢哋嘅小朋友都可以參加呢個嘅 Jolly Land 嘅。咁但係如果咁多人參加 Jolly Land 咧，我哋就需要另一樣嘢咯，就係咩咧？就係導師。係啦，咁所以我哋需要教學嘅導師啦、愛心關顧嘅導師啦，或者啲支援隊，係啦，咁都好多地方可以需要大家幫手嘅。咁如果你有任何崗位，你有心你想去服侍呢班小朋友，咁我哋都好歡迎嘅。咁你就同阿 Wing 姑聯絡，同佢傾下咧，咁就得㗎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有另一個咧都好重要嘅事情，我哋都報告過㗎，就係嚟緊9月，我哋就會咧開辦第97屆嘅浸禮班。咁我每一年咧，其實弟兄姊妹都好緊張㗎，幾時開班啊？好想浸禮啊咁樣。咁我哋嚟緊就開咯，就係9月3號咧至到10月22號。咁我哋有中午班同埋晚上班，不過都係星期4嘅。如果我哋參加浸禮班咧，我哋需要有一啲地方要留意。第一係咪需要參加本會嘅聚會？要超過1年啦。第二咧就係都要上過我哋嘅初信栽培班啦，或者有栽培員係曾經接受過佢嘅栽培啦，咁咧就可以報呢個嘅浸禮班啦。咁當然你已經確定自己信咗耶穌啦。好啦，咁除咗浸禮班咧，你都可以轉會嘅喎，因為你可能我哋有啲弟兄姊妹都不知不覺翻咗嚟我哋教會聚會一段時間啦，咁你都想考慮轉會加入我哋嘅大家庭，我哋都係好歡迎嘅。好啦，咁無論浸禮班或者咧係轉會都好咧，咁我哋點樣報名啊？咁咧就要喺我哋嘅9樓辦公室攞一個實體嘅報名表格，咁填妥之後再交由團牧或者一位嘅牧者簽名作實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就參加一個嘅浸禮班同埋轉會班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就向我哋牧者查詢就可以啦。好啦，最後一個啦，就係週三祈禱會。咁我都介紹一下。咁咧下個嘅星期，下個星期應該係啦。咁8月5號咧就有週三祈禱會咧，特別有一個叫 Wonders 嘅敬拜祈禱會。唱文傳道咧就會同一班敬拜隊嘅成員咧一齊會帶一個敬拜祈禱會嘅，係啦，都歡迎大家咧就一同參與咁咧就喺敬拜同埋祈禱當中就去思念道成肉身呢個嘅主題咁以至咧我哋都係親近神，一同去敬拜神咁都到時咧歡迎大家一同參與嘅。好啦，咁喺度都祝福大家，希望我哋喺風雨之中仍然定睛喺主耶穌基督嘅身上，亦都願主賜俾我哋有平安。
我哋今日所讀嘅經文係記載喺《申命記》7章1至11節嘅。咁我就讀單數嘅節數啦，弟兄姊妹就一齊讀雙數嘅節數。耶和華你的神領你進入你要得為業之地，從你面前趕出許多國家，就是比你更強大的7個國家：赫人、革迦撒人、亞摩利人、迦南人、比利洗人、希未人、耶布斯人。不可與他們結親，不可將你的女兒嫁給他的兒子，也不可叫你的兒子娶他的女兒。因為他必使你的兒女離棄我，去侍奉別神，以致耶和華的怒氣向你們發出，迅速將你除掉。你們卻要這樣處置他們。拆毀他們的祭壇，打碎他們的柱像，砍斷他們的亞舍拉，用火焚燒他們雕刻的偶像。耶和華專愛你們，揀選你們，並非因你們人數比任何民族多，其實你們的人數在各民族中是最少的。所以你知道耶和華你的神，他是神，是信實的神，他向愛他、守他誡命的人守約施慈愛，直到千代。所以你要謹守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誡命、律例、典章，遵行他們。今日講道嘅題目係有約在身，有請黎仲遠傳道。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我唔知道咧，大家咧有冇一啲嘅經驗啊？喺生命當中裏邊度，就係咧我哋發唔發現咧？其實我哋講嘢嘅時候咧，都有一啲我哋自己嘅一啲嘅習慣啊咁樣啦，又或者咧留唔留意到咧？其實我哋發出聲音嘅時候咧，係一件點樣嘅事嚟咧？咁當然啦，今日大家喺禮堂當中裏邊度咧，我哋梗係有睇到有咪嘅存在啦，係咪？但係當我離開少少嘅時候咧，咁能夠發出聲音咧，其實咧都係有一個嘅運作嘅喎。咁話說咧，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啦，咁梗係有聲帶啦，係咪？咁原來聲帶好細小嘅咋，呢個咁嘅器官係咪？佢嘅震動其實係好微弱嘅。我哋能夠咧可以發出聲音咧，其實有賴於咧原來我哋嘅人咧有啲空間嘅係咪？我哋個口腔啊，我哋個肺啊，甚至無去到下邊咧橫膈膜啊、丹田啊呢啲咁嘅地方係咪？幫助咧我哋發出聲音嘅。以至到咧喺一個咧咁樣嘅環境底下咧係啦，咁環境底下咧我都 page down 唔到喎都係好努力㗎啦，係啦，睇到啦，係啦，嗱就可以發出咧一個咧好清楚、好嘹亮嘅聲音嚇。咁當然啦。我諗我哋嘅音控員想話俾我哋聽能夠發揮到咁好嘅影視效果咧，係其實佢哋功不可沒嘅嚇。不過我反而我想聽下大家嗰個嘅
意見啊！嗱，我哋今日咧，我哋能夠聽到好多聲音啊，但係咧，我哋成日會諗一個問題，就係咧喺我哋人生裏邊度，我哋咧會唔會有一種嘅共鳴嘅效果咧？係啊，我哋聽到，我哋留意得到，但係事實上，我哋人生係咪追求淨係聽到別人嘅聲音，又或者我聽到別人嘅聲音就係咁簡單？你會唔會都有期望喺人際關係裏邊度，或者喺教會生活裏邊度，你會有一種嘅共鳴嘅感受呢？或者喺呢個時候，我哋大家一齊低頭禱告啊！天父，我哋感謝你，你俾咧我哋咧有同一嘅信仰，你都俾一個咧心志俾我哋咧，我哋翻到嚟你嘅殿當中裏邊嗰度咧，一同嘅去敬拜你。主啊，我知道咧，你係渴望咧與我哋共情共感，讓我哋咧可以喺生命當中裏邊度咧與你產生一種共鳴嘅效果。喺你嘅話語裏邊度咧，我哋能夠被觸動，被你所建立。主，我求你，無論係講嘅，無論係聽嘅，我哋嘅思考完完全全嘅交在你嘅手裏邊度，願你賜福。奉主名禱告，阿門。嗱，方才咧，阿 Wing 姑咧都同我哋讀到一段咧好點講咧？可能係一段好恐怖嘅聖經，係咪？我諗咧係其中一段咧無論係基督教界裏邊度啦，自己又或者外在咧朋友咧，都會話：哇！呢段聖經實在係令到人好尷尬，同埋實在你哋嘅上帝太殘忍啦！點解會叫人咧要將一個咁多個民族咧都要滅絕嘅？嗱，當然啦，我哋諗呢個問題嘅時候咧，我哋要更加深入咁樣去思考呢一個嘅咁嚴重嘅一個嘅指控啦，咁樣樣。你會留意到咧，頭先我哋一齊讀經嘅時候咧，都會睇到嘅。佢話俾我哋聽咧，呢一個嘅時刻咧，原來耶和華咧就要交付呢一班嘅以色列民咧，要做一件重要嘅事，就係咧進到去迦南呢一笪地方嗰度咧，要得地為業，並且咧要趕出許多嘅國。嗱，第一件事佢叫佢趕出許多嘅國，係咪？即係預示咗咧，係唔止到咧後邊嗰7個國咁簡單嘅。要趕出好多國，跟住落嚟咧就要講到咧，佢要趕出7個國。呢7個國咧係比以色列點㗎？要強大嘅。嗱，或者咧我哋咧都要留意一下喎。喺當時咧摩西嘅年代咧，帶領以色列人要就快咧要進入迦南嘅時候，究竟咧喺國際時候啊，國際嘅情況裏邊度咧，迦南其實係講緊一個乜嘢地方咧？應許之地其實係指到一個乜嘢嘅地方咧？咁樣咧呢個地圖咧，大家咧就會留意到啦。有啲似而家我哋見到嘅以色列嘅地圖啦。嗱，但係咧當時人意識到嘅迦南咧，係可能同而家嘅以色列嘅土地咧都有一定程度嘅唔同嘅。例如咧，你見到咧。當時嘅迦南咧，係去到咧一個比較接近或者去到而家今日嘅黎巴嫩嘅地方度嘅。咁而點解聖經裏邊咧都話到嗰迦南嘅7國咧係比以色列要強大嘅？咁我試下咧俾一啲考古嘅遺跡俾大家睇下啦。嗱，喺聖經裏邊度咧都有提及到嘅一個咧城市嘅，叫做亞拉德。咁亞拉德呢個城市咧喺幾時出現嘅咧？就喺民數記21章1節裏邊度咧，聖經就咁形容啦。佢話咧就要咧往呢個南地嘅迦南人亞拉德王嗰度，聽說以色列人咧從呢個亞他林路來，就和以色列人爭戰，擄了他們幾個人啊！嗱，呢度就講到咧亞拉德嘅王咧就將呢一個以色列當中裏邊嘅百姓咧擄走咗幾個喎，咁樣樣嚇。咁你可以睇到呢一幅嘅考古遺跡咧，大約咧佢係反映住一個咧3500年前嘅景象。嗱，擺到而家呢個城咧都仲可以見到一個咁樣嘅遺跡喎。嗱，可想而知咧。當時呢個亞拉德王咧所建立嘅城市咧係相當之唔簡單。咁你咁講話，都睇得唔係好清楚啦，係咪？咁我又俾多另外一個迦南嘅都市俾大家睇下。嗱，呢個咧都係聖經裏邊咧經常會出現嘅一個地方，就叫做米吉多。嗱，你見到咧呢一個咁樣嘅
高空拍攝落嚟嘅一個遺跡嚇，而家仲有嘅。即係如果你有機會，你去到呢一個以色列嘅國土裏邊，耶斯列平原嘅其中一個高地嗰度咧，你就會見到呢個米吉多呢一個古城嘅考古遺跡啊！嗱，咁佢大概有幾大咧？咁我想大家有個印象啦嚇。咁樣咧，佢大約咧就係好似維多利亞公園咁大。咁但係你又會話維多利亞公園你唔係好熟啦，係咪？咁你有第二個概念啦，就係咧，我諗你會熟啲呢個翠屏村係咪？嗱，翠屏北村同南村加埋，你跑4次咧，就係呢個城咁大嘅嚇，即係咧4個咧翠屏南村同北村加埋咁上下。咁啊，究竟咁有幾偉大啊？呢個城市咁你又見下啦，佢外圍嘅建築啊。咁啊都幾難揾下嘅，咁我揾到一張相咧，就係啲考古人員咧都又擺拍咗一幅相，即係你見到咧嗰個人企喺呢個城牆隔離嗰度啊，咁你話係咪好大啊、好高啊？又唔係喎。嗱，不過你要知道咧，呢一個嘅米吉多咧，其實係建造喺高地上邊度㗎。換句話講，其實佢城牆就可以唔係好高啊，都可以咧做到一個防守嘅策略。嗱，但係你見到佢嘅城牆係幾闊㗎嘛？幾厚下係咪啊？即係唔係咁容易咧？即係用條竹啊、用條木啊咁可以拱冧呢啲嘅建築物。你可以見到當時咧嗰個處境咧，就係以色列人所面對住嘅呢啲嘅所謂迦南人咧，並唔係咧我哋可能細個參加嗰啲嘅兒童主日學啊，或者睇嗰啲漫畫書咁樣，啲迦南人咧就係鬍鬚勒突啊，冇乜文化咁樣，好打得啊咁樣嗰啲，呢個印象都啱嘅。佢係鬍鬚勒突同埋好打得，佢打得同埋鬍鬚勒突嘅原因咧，唔係鬍鬚勒突可能係佢嘅種族嘅問題啫。但係咧，佢咁打得嘅原因咧，係因為佢有科技文明，而唔係咧佢天生出嚟咧就係大大隻咁樣啦，唔係咁嘅一回事，而係佢嘅文明社會嘅科技咧係高超嘅。所以我可以大概咧有一個嘅圖像咧，想同大家一齊了解一下嘅。第一點咧，迦南民族嘅科技文明咧比以色列人高，所以嗰個嘅強咧唔係淨係代表住佢軍力強啊。係包括埋佢哋嘅民族文化咧，都係比以色列人強。另外一點咧，大家都要注意嘅就係迦南地嘅邦國同埋今日嘅國界嘅觀念咧係好唔同。嗱，我哋咧經常都會諗下啊，我哋咧香港咧就同咧深圳咧係會有一個邊界嘅，係咪？就算香港同內地係一個國家裏邊嘅地方都好啦。咁我哋都有個好明顯嘅一個嘅分界，甚至無咧扯埋嗰啲鐵絲網喺當中裏邊度，話俾你聽嗱，呢度咧就係內地啦，呢度咧就係香港啦，咁樣樣嘅，好清晰嘅喎。嗱，但係喺古代並唔係一件咁嘅事嚟嘅。嗱，例如頭先講到嘅米吉多咁樣樣啦，嗰個王所統治、所料理嘅就係城牆裏邊嘅地方嘅啫，城牆外邊嘅地方咁係咩人啊？咁就係公共地方嚟嘅喎。即係咧，其他人咧都可以行過嘅。不過當然咧，如果米吉多覺得咧，佢受威脅啦，你對佢不善嘅話咧，咁佢就可能走出嚟會即係打你啊咁樣樣啦。但係咧，其實嗰個所謂國界嘅觀念咧，並唔係好似而家咁樣樣咧，好似密密麻麻啊咁樣咧，逼逼埋埋啊咁樣樣嘅，並唔係咁嘅一回事嚟嘅。嗱，第三樣嘢咧，大家就要留意。其實聖經自己《申命記》都會講嘅。其實迦南咧，而家從考古學家俾到我哋一個印象咧，就係佢哋揾到嘅最低限度咧，都有20多個民族國家喺迦南當中，甚至無咧有一啲嘅講法咧，係超過50個嘅民族國家喺當中裏邊度。嗱，換句話講咧，呢一度咧聖經所呈現嘅圖像話俾我哋聽咧，就係上帝咧其實係針對住咧喺迦南當中裏邊度有7個會絕對影響傷害到以色列人嘅民族同國家。上帝特別要指派佢哋，當你入到迦南嘅時候，你唔應該手軟嘅，你要對付佢哋，要將佢哋連根拔起。但係我哋要睇下究竟經文嘅進展咧，佢嘅重點係咪真係要殺晒佢哋，而或者上帝係有其他唔同嘅一啲嘅更加深層嘅意義要佢哋留意嘅咧？
嗱，如果我哋留意到經文咧，其實咧有一定嘅矛盾嘅地方喎。嗱，如果咧以色列人入到去迦南嘅時候咧，殺死晒嗰啲人嘅話咧，應該就唔會出現咧第二節後半段嘅地方嘅喎。後半段係講咩咧？不可與他們立約，也不可以憐恤他們，不可與他們結親。嗱，你可以留意到啦。咁如果殺晒嘅話，咁點會立到約啫？殺到晒嘅話，咁點會結婚咧？咁樣啊？嗱，其實上帝就講出咗一個背後底層嘅一個嘅要求。其實佢最擔心嘅係咩嘢啊？最擔心嘅就係以色列人咧，因為個文化同埋各方面話都唔夠呢七國咁強啊。佢好擔心佢哋受到呢啲嘅民族嘅影響啊。所以佢呢度再深層啲再講啊，你唔可以同佢立約啊！立約嘅裏邊包括埋邊唔可以通婚啊！你哋最終如果你哋要喺埋一齊嘅話，個結果會係點樣樣？呢度我都間咗出嚟啊，就去侍奉別神。嗱，呢一個嘅境況係上主最唔希望以色列人發生，所以我會形容呢一個嘅消滅呢一個嘅字眼嘅意思係咩嘢呢？就係指出佢哋要拒絕從中拾取好處同埋獲利。咦，真係唔係好明白阿仲遠傳道你想講乜嘢喎？點解會同好處同埋獲利呢個角度去講呢？嗱，咁我哋試溫下書啊。咁樣呢，上一個星期呢，就係阿 wing 姑講道啊嘛，再上一個星期呢，就係 May 姑講道啊嚇。我哋派出兩位我哋高強嘅女傳道呢，同我哋分享上主嘅説話。其實喺佢哋嘅正道當中裏邊度咧，都有啲內容嘅端倪，好清楚話到俾我哋聽。明明就話俾啲以色列人聽，你入到去迦南啊，你享受嘅嗰啲嘅葡萄園啊，你享受嘅土地啊，你享受呢度嘅環境啊，係咪你自己去爭取翻嚟㗎？係咪你建立嘅嗰個城市 ？No， 並不是。嗱，但係呢一個嘅境況，我哋要留意。上帝就係最怕呢一班以色列人呢，享受不勞而獲，照單全收。乜嘢嘢照單全收啊？係啲唔好嘅嘢，連嗰啲外邦人所敬拜嘅神呢，都照單全收。所以呢度嘅滅絕就話俾佢聽，你唔好有啲好處，你唔可以亂咁攞嘅。你以為就手嘅就啱用，就讓佢侵襲咗你自己嘅民族，咁你就冇㗎啦。其實對於呢一班嘅幼嫩，剛才先至從呢一個嘅埃及地走翻出嚟，本來就係一班嘅流民，就係一班冇國籍、冇身份，好似難民一樣喺曠野裏邊嗰度東奔西跑嘅以色列人。今日上帝就係要建立一個有民族自尊同埋知道自己被愛嘅一個群體。如果喺咁嘅情況底下，就好似隨手可得就攞咗別人嘅好處嘅話，上主好清楚一件事，就會呢一班嘅民族就會隨流失去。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有冇好簡單咁樣樣，就喺生活裏邊度就任憑呢個社會佔據我哋自己嘅生命？好多人話俾我哋聽，嗰啲嘢好容易嘅，嗰啲嘢好好用嘅，但係我哋有冇諗清楚背後嘅嗰種嘅邏輯呢？我知道咧，我上一次咧講道嘅時候咧，講到嗰本咧失控嘅焦慮世代嗰本書咧，又話要話俾大家聽啊！你將你嘅仔女啊就放逐咗去火星啊咁樣樣啦嚇。嗱，我可以話咧，呢本失控嘅焦慮世代呢一本書咧，係都受到咧一個咧更加底層嘅一個嘅邏輯所影響嘅。嗱，呢一個嘅作家咧，呢一個嘅學者咧就叫做Rosa 啦，我就叫佢做啊。咁佢係一個德國嘅一個嘅學者嚟嘅。咁佢係一個社會學家啦，佢又係一個嘅哲學家啦咁樣樣。嗱，佢有兩本巨著啊，其實又唔係好厚嘅，其實都幾容易睇下添嘅。嗱，中間嗰本咧就已經翻譯成咗華語啦。咁樣咧，我哋國家嘅學者啊，中國內地啊，都有唔少嘅學者引用呢一個嘅阿 Rosa 嘅作品嘅。呢本書咧，其實佢係講緊咧社會加速批判理論大綱啊。咁佢講乜嘢嘢嘅咧？其實佢大概咧就好似呢本失控焦慮世代
嘅底層邏輯。佢就講緊點解我哋會咁中意用呢啲嘅手機啊？點解咁中意會用呢啲嘅科技啊？咁樣，咁佢就講出咗一個背後嘅一個理念，就係其實我哋咧喺呢一個社會裏邊度咧，我哋不知不覺咁樣，我哋樣樣嘢咧都不斷嘅喺度加速，喺度破壞緊我哋本來嘅生活。嗱，咁佢呢本書咧大概咧講咗一個乜嘢嘅現象咧？我哋試下諗下，你可能咧都會有呢個現象嘅嚇。咁呢三點想同大家講一講嘅嚇。我哋呢3點就咁講咧，技術嘅加速理論上係幫我哋節省時間嘅，你覺唔覺得啊？嗱，所有人都係咁話俾你聽㗎，係咪啊？你買咗嗰部手機之後咧，你就會方便咗，係咪啊？你同人咧嗰個聯繫咧應該會快速咗，係咪？通常佢都會咁話俾你聽㗎嘛。不過結果就係點樣咧？個結果咧就係咧，你節省咗個時間出嚟咧，但係你覺得越嚟越唔夠用㗎喎，係咪啊？理論上其實你用咗5G 之後應該會快過4G 㗎，但係點解你會覺得其實你更加冇時間嘅咧？當然咧，你有機會你睇呢本書，佢係有解釋嘅嚇。其實真係唔難睇喎，200頁之內嘅啫。你用2-3日啲公餘時間咧，其實可以睇得晒。同埋行文係淺易嘅，唔係咁複雜嘅。第3點咧，佢又指出咗一樣嘢咧，我們失去咗一個深刻嘅連結。我哋唔單止覺得時間唔夠用，我哋仲其實覺得咧，人與人之間、事物之間，其實我哋咧變得越嚟越冷漠嘅。嗱，因為咧其實你同部手機冇乜感情嘅，係咪啊？雖然你用咗佢2年咁，但係佢壞咗啦，或者佢唔夠快嘅時候咧，你覺得佢幾好都好啦，你去到嗰個櫥窗裏邊度又發覺其實第2部都係同佢一樣，都係黑色一嚿嘢嚟啫咁樣，但係佢呢部快啲喎咁樣，咁你就會放棄咗呢部。但係咧，事實上我哋就會唔單止同物件，我哋同人之間咧都同樣係缺乏咗呢種嘅連結同埋溝通，嗰種嘅冷漠感咧就只剩下咩嘢咧？就係我哋乜嘢嘢咧都係管理。咁而家我哋仲經常管理啲咩嘢咧？期望管理係咪？即係例如，即係好得意喎。其實我以前細個，我從來唔會話即係有種期望管理啊咁樣樣。我哋乜嘢都話要管理佢啊！咁跟住更甚咧就係咧咩嘢都要征服佢喎，係咪啊？例如就係嗰個山我要征服佢，我要咧去嗰個深海度，我又要征服佢咁樣。但係其實都唔知你征服嗰啲咩嘢，個山繼續都係咁高㗎。你係上咗去啫嘛。咁但係你又話自己征服咗佢啦咁樣樣。我哋好少會話人與人之間咧咩？我哋好好地去傾下啦，有第3嘅出路啦咁樣樣。我其實咧上次講完呢個《失控焦慮世代》呢本書之後咧，都有啲弟兄姊妹同我反映嘅。佢話：仲遠，其實你只係講出咗個問題喎，你冇講到應該點樣去處理啊咁樣樣。其實有嘅。我今日咧都會嘗試去講多少少。咁希望我哋有足夠嘅時間去同大家分享啦。或者我哋睇翻經文嘅推進啦。嗱，第6節到第8節呢個單元裏邊度咧，你係要留意喎。經文其實咁講啦，佢話因為咧你是屬於耶和華你神聖嘅子民啊，你做咗上帝嘅子民。耶和華你嘅神咧，從地面上邊嘅萬族揀選咗你作自己寶貴嘅子民。你見到咧上主咧不斷嘅重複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咧係你哋係一班咩嘅人嚟啊？係寶貴嘅子民，係蒙揀選嘅，而上帝又係愛你嘅。上帝愛唔單止係愛一時，佢更加話俾佢哋聽，就係咧遵守他向你們列祖所起嘅誓。原來上帝係同我哋有約嘅，呢個約咧係佢會單方面咁樣樣咧會堅持落去嘅。佢係一個救贖嘅主。要脫離，要叫呢一班嘅子民脫離為奴之家。換句話講，上主喺度要做出一個無論係3000幾年前，或者到今時今日，我哋都同樣適用嘅一個信息，就係佢要打破一個以成就定義
人生價值嘅呢一個迷思。佢要話俾我哋聽，喺呢個世間上邊度係有一份無條件嘅愛喺我哋嘅身上邊可以發生。我哋溫下書啊。其實上兩次兩位阿姑所講嘅信息嘅時候，都有講呢一個部分，就係上帝唔係一個以我哋行為去定義我哋嘅嗰位嘅上帝。而喺當時埃及嘅環境裏邊度，人嘅價值就係資產啊嘛，其實係 it 嚟嘅，其實係一個咧可以消耗嘅物品嚟，可以隨時丟棄，用完就冇意思，就抌咗佢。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喺教會裏邊度，會唔會同樣都有呢種感覺啊？我哋會唔會同樣嘅都會有呢一份嘅雜染，都會受到呢一種嘅風氣所影響啊？其實唔出奇啊！如果唔係嘅話，上帝都唔會向呢一班百姓喺3000幾年前度不斷重複要話俾佢嘅子民聽，你要記得啊！你嘅價值唔係嚟自於你嘅 performance， 唔係你自己能夠搣到幾多 KPI 嚟作出你嘅生命嘅定義，而係在於上主佢堅持對你無條件嘅愛，佢已經揀選咗你成為佢嘅子民，呢個係一個永約嘅一個表現。經文繼續推進落去啦，佢話：所以你要知道耶和華你嘅神，他是神，是信實嘅神。他向愛他、守他誡命嘅人，守約施慈愛，直到千代；向恨他的人，他必當面報應，消滅他們。凡恨他的，他必當面報應，絕不遲延。嗱，你可能咧讀到呢度嘅時候咧，你又會重新一次強化舊先嘅諗法，係咪啊？嗱，你睇下啦，舊先咧消滅咧，你都解得通下，係咪先啊？仲遠，即係話咧，其實佢唔係殺晒所有迦南嘅當地嘅民族嘅，只係嗰7個國家啫，係咪？啊，咁咧，但係呢度又講喎，真係好強烈喎，又消滅多一次喎，咁樣樣，上帝係咪咧最中意殺人啊？咁樣樣嘅。嗱，我想大家咧，從呢一個西乃山，我哋跳到加略山，跳到耶穌基督咧喺登山寶訓當中裏邊度咧所講嘅一段嘅演繹嘅經文。你們聽過有話說，要愛你嘅鄰舍，恨你嘅仇敵。但是我告訴你們，要愛你們的仇敵，為那迫害你們的禱告。你會唔會覺得好大矛盾啊？我話頭先咧講到咧，上帝咧就好似要斬人咁樣樣嚇，呢度又講到點樣樣啊？喺耶穌又講喎，要愛你嘅仇敵喎，咁樣樣係咪啊？好似好唔同咁樣樣啊！嗱，我嘗試去幫大家整理一下。有時候我哋讀聖經咧，的而且確要有一啲嘅心機去攆一攆個經文，其實點講？嗱，頭先講到嗰9到11節《申命記》第7章裏邊度，你要留意咧，佢講咧就係話神自己嘅工作喎。點講咧？就係話咧，佢話咧，我哋有一個嘅責任就係咧，他向愛他、守他誡命嘅人咧，就施慈愛，直到千代。嗱，呢個咧係愛嘅一個宣示啦，話俾佢聽就話，我會繼續愛你嘅，你喺我約當中裏邊度啊。神自己會點樣樣咧？佢向恨他的人，他必當面報應。嗱，呢個咧係上帝咧知道有啲人係恨惡佢嘅，而佢自己就會執行呢一個消滅嘅工作。嗱，但係往往今日我哋咧最錯嘅一個問題咧就係咧，我哋知道咧上帝會消滅某一啲人嘅，會消滅一啲佢恨惡嘅人嘅咁樣樣。但係我哋唔知點解幾時就會覺得自己咧，我能夠 read 到啊！我能夠咧同上帝發生一個共鳴啊，所以咧我知道佢點諗啦。嗱，我知道咧佢好憎啊黎仲遠啦，咁所以咧我就代表上帝咧就殺咗黎仲遠佢啦，咁樣樣係咪？弟兄姊妹你都笑啦，係咪先？但係通常我哋真係會咁樣樣嘅喎，即係我憎佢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咧佢啊應該上帝罰佢咯，咁所以咧我就為咗上帝嘅緣故，我執行家法就搞掂佢啦，咁樣樣啊。但係上帝
喺呢段申命記嘅經文都唔係咁講。呢個執行嗰個消滅嗰個嘅政策嗰個人呢，係上帝自己，係上帝自己要去消滅佢。其實如果我哋有發現呢，頭先申命記7章一開始嘅時候啊，嗰個消滅嘅前邊嗰句説話係講咩嘢啊？係上帝將嗰個民族交付咗喺你手上邊度，跟住你先至可以執行嗰個嘅消滅嘅方案，而唔係話俾我哋聽你係人都可以執行呢個消滅方案。反而去到新約嘅時候，耶穌基督有一個另外一面嘅一個演繹，佢就同上帝自己會點樣審判啲罪人嘅角度轉翻到去我哋呢一班蒙愛嘅子民，我哋應該有嘅一個嘅態度。個態度就係點樣樣啊？既然上帝就係施恩憐憫我哋嗰位嘅主嘅時候，我哋就要為到你哋嘅仇敵去禱告。你要睇清楚，要愛你們的仇敵。呢個仇敵係咪上帝嘅仇敵啊？唔知啊。呢個係我哋自己心目之中裏邊標籤咗某人某事係我哋嘅仇敵啫。呢個並唔係上帝嘅仇敵，可能呢個都係上帝嘅仇敵。但係上主耶穌基督正正就話俾我哋聽，其實我哋唔能夠代替上帝去決定呢一個究竟係咪上帝所仇恨嘅嗰一位。我哋可以做得嘅，反而就係要為到呢個我心裏邊覺得係仇敵嘅對象嗰度，去迫害我哋嘅嗰個，為佢禱告。佢將呢一個嘅愛嘅表達、施恩千代嘅觀念加翻俾我哋呢一班嘅子民。當我哋冇辦法只可以僭奪上帝嘅工作嘅時候，我哋只可以為到無論佢係愛我哋又好，又或者係我哋嘅仇敵都好，我哋只可以得一個嘅方案，就係要為佢哋去禱告，要將呢一份愛去與佢哋分享。我講翻頭先嗰位嘅Rosa 教授啦嚇，咁其實咧佢近期嘅嗰本書咧，我未揾到中文版嘅，就叫做咧 Resonance 啊，就叫共鳴。即係今日咧我講到一開始同大家講嘅嗰個嘅標題，我好感恩咧就係咧，其實佢係一位喺德國學術界當中裏邊嗰度咧係備受注目嘅一位學者嚟嘅。我講嘅學術界咧唔係講神學界，我係講一般嘅哲學啦、社會學啦，佢都係備受推崇嘅法蘭克福學派嘅泰斗嚟。我好感恩咧，佢同時又承認自己係一個基督徒。嗱，喺德國一個咧咁左翼嘅思想裏邊度啦，你話俾人聽你係一個基督徒嘅話咧，其實係阻礙咗佢嘅仕途發展嘅。不過佢都願意喺2024年嘅時候咧，佢更加去到呢一個多倫多嘅神學院度咧，同一班嘅同學咧講咗一個咧好重要嘅信息。佢就話俾佢哋聽咧，其實我哋要重拾翻教會宗教團體喺上帝當中裏邊嘅角色。嗱，佢嗰篇嘅論文啊，佢發表嘅嗰篇嘅言論裏邊度咧，佢更加話俾佢哋聽，佢個靈感咧係嚟自呢一個嘅列王紀嘅經文。我請大家讀呢段經文出嚟啊！嗱，呢段經文咧，其實有上文下理啊。如果你讀過列王紀上嘅話咧，也許你都會知道咧，當時就係咧呢個所羅門咧喺上帝面前度咧就求智慧啊！佢話自己年幼啊，所以唔知道點樣管理呢一個國家嗱，所以咧佢唔係求壽命，佢唔係求財富，佢係求智慧嗱。上主就賜予佢智慧嗱。呢一段經文嘅背景咧就係咧有兩個婦女帶住佢哋嘅 BB。唔係佢哋嘅 BB， 係其實其中一個婦女嘅 BB， 不過佢哋爭緊嗰個撫養權啊咁樣。咁最終咧呢一個嘅
所羅門咧就判別到是非嗱，所以最後咧就能夠解決咗呢一單嘅奇案。咁當然我鼓勵你翻屋企再睇翻呢段經文啦。個結果我就即係話個內容我唔再劇透啦咁樣樣。呢段經文就係咧，當佢審理完案件之後咧，有呢一段嘅説話喎。佢話全以色列都聽見王嘅判斷。首先其實係上主聽咗所羅門嘅禱告，所羅門又聽咗嗰兩個婦女講出咗佢哋嗰個嘅心聲，嗰個嘅證詞。其實佢哋各執一詞。乜嘢叫做共鳴呢？乜嘢叫聆聽呢？好多時候我哋今時今日我哋會講：好啦，我聽咗啦。你話要食叉燒包嘛？好，咁咪食叉燒包咯。不過你嘅樣好晦氣係咪？係咪啊？你明明唔想食叉燒包，你明明想食蝦餃，不過你覺得自己我為咗你嘅緣故，我好委屈，我 compromise 咗啦咁樣樣。但係你見到呢一度嘅聆聽嘅結果並唔係咁樣樣，係超出咗嗰兩個講證詞嘅人，嗰兩個婦女嘅諗法嘅。因為嗰個想謀害、想攞咗別人個 BB 嗰個婦人呢，係得唔到任何嘅嘢，仲伏法嘅，即係佢係要有刑責嘅。仲唔單止係咁樣樣判咗單案件咁簡單，就係全以色列人都聽見王嘅判斷，跟住點樣樣啊？敬畏王，同埋最終上帝得唔得到榮耀啊？上帝得到榮耀，因為啲人知道呢一個智慧係從上帝而嚟嘅，唔係人而嚟嘅。Rosa 就話呢一種先至係共鳴。今日我哋所追求嘅係咪就係話好啦，我俾機會你講，你講啦，講完之後咪又係做翻你做嘅嘢，係咪啊？呢個就係最令人泄氣嘅一個處境。而反而 Rosa 要話俾人聽，就教會其實幾時就係一個地方，就係好似一個嘅生活當中裏邊嘅一個頓號，讓到人可以喺呢一度唞一唞氣，讓到人喺呢一個地方裏邊度，我哋可以打返一道門，喺呢一個急速好似一個倉鼠喺個籠裏邊不斷咁跑嘅處境裏邊度，係可以停低落嚟嘅。係可以同呢一個永恆嘅上主裏邊度睇返我自己嘅生命，唔係可以即棄嘅，唔係用完就抌嘅。我係一個被佢所創造而又寶貴嘅一個生命。我好慶幸啊！我其實咧嚟咗觀潮浸信會侍奉之後咧，我最大嘅一個改變，其實都有好多嘢改變咗嘅。我變得好鍾意返祈禱會。我係呢5年以嚟，我絕少缺席我哋教會嘅祈禱會，無論係現場舉行嘅時候又好，或喺線上舉行都好。喺過去嘅禮拜3嘅祈禱會裏邊度咧，我又覺得我執到金啦。原因咧，因為喺當中裏邊度咧，我聽到咧 Grace 執事咧，佢咧就講咗一段咧，我覺得好佳美嘅一個嘅異象，一個咧好感動我嘅分享。咁我就再捉佢揾佢拍咗呢一個見證，我想大家聽一聽佢講嗰啲乜嘢嘢。其實仔女咧由小學升上中學嘅時候咧，即係好多家長都會突然之間發現有一個殘酷嘅事實，就係我哋家長冇晒家長 group 喎，個仔好似一夜之間成長，父母咧就突然之間好似同個仔或者同其他家長冇晒連結，咁所以咧就教會咧喺最近咧成立叫青熱號家長呼吸站。作為過來人嚟講咧，我覺得中學嘅家長咧，比小學家長更需要一個呼吸站，即係更需要一個家長群組。點解咧？第一咧就係可以互通消息啊，因為咧其實家長咧中學。我哋啲小朋友咧都好會自己出街啦，會有自己諗法啦，但係有時咧未必會同家長咁詳細報告自己行蹤。咁但係家長其實係關心同埋擔心佢哋嘅。咁但係咧喺一班小朋友裏邊咧，總有1、2個咧係好交代嘅喎。咁而我哋有家長群組咧就可以互通消息。咁其實家長想知啫，即係知佢同邊個一齊。
因為始終你都會擔心佢識咗啲唔好嘅朋友，唔知或者去咗啲危險嘅地方。其實知道咧安樂咁就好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其實咧即係面對而家青少年人，其實佢哋係呢個青春期啦，咁佢哋都有皮質醇都唔低啦。咁其實咧遇着家長咧，我哋又即係要嘗試適應佢哋嘅轉變，但係我哋亦都要咧將我哋嘅模式由以前比較管教模式變做而家一個同行者模式。咁咧當中其實即係青少年嗰個情緒好多時候都會牽動父母嘅情緒。咁所以咧如果父母之間大家同路人，可以互相之間咧有啲互相溝通啊，互相支持啊，可以有個地方呻下。即係我哋唔係話啊互相教大家點做一個完美父母喎，我哋只係希望大家可以有個地方俾大家咧靜落嚟，有人去明白你係咩情況，亦都咧可以安慰你，亦都咧可以有共鳴嘅一個地方。咁咧所以咧我哋就希望大家喺裏邊咧，其實係可以希望大家可以有個信任，可以互相分享，亦都互相支持。最緊要咧，希望大家咧互相撐住對方。特別咧，希望我哋當中咧係有主耶穌同我哋一齊嘅，因為我哋都相信咧，主耶穌比我哋更加愛錫我哋嘅仔女。我諗咧，大家你都聽到啊 Grace 執事所講啦，係咪？佢唔係想點樣啊？以前嘅模式係咩嘅模式啊？管教模式啊嘛，係咪啊？而家要係一個咩模式啊？同行嘅模式啦，係咪啊？嗱，我好希望佢真係做得到啊！或者我哋真係要切實地去咁做。嗱，不過呢一個就係我會覺得好重要嘅一個 awareness， 就係一個嘅警覺。喂，其實我哋係咪要追求嘅係另外一個嘅做法啊？我哋明明就係想有一個嘅空間，俾我哋咧可以有個喘息，就係知道好多爹哋媽咪喺呢個轉型當中裏邊嗰度，唔係講我哋要做啲乜嘢，要學啲咩嘢，反而就係能夠圍聚埋一齊，我哋喺上帝嘅面前嗰度開彼此撐對方。其實就係一個群組，一個本來有共鳴，身處喺同樣嘅一個處境當中裏邊嘅朋友，佢哋能夠咧彼此有一個心聲。嗱，不過我哋要留意，我哋追求嘅唔係咁簡單。呢個係同上帝有共鳴嘅地方，我哋可以與上主一齊共感。可能喺我哋你同我當中裏邊嘅意見，大家嘅意見當中裏邊度，我哋都尋求唔到出路。但係實在最寶貴嘅係喺教會當中裏邊度，我哋追求嘅唔單止係人有共鳴，而係我哋同上帝有共鳴，我哋成為我哋呢個社區一齊共感共情嘅一個地方。我哋一齊低頭禱告。親愛嘅救主，實在多謝你，你其實俾咗我哋有唔同嘅角色，你俾咗我哋有唔同嘅身份。主要你讓到我哋有一個嘅啟發，我哋唔可以讓我哋就隨隨便便咁樣無條件嘅被呢一個嘅世界所感染。唔係樣樣嘢都好嘅，唔係樣樣嘢快，唔係樣樣嘢新，就代表住好，我哋要用。其實我哋有得揀嘅。我哋可以冷靜啲去面對種種嘅事物。主啊，我哋多謝你，讓我哋警覺，係啊，我哋係屬於上帝你自己。呢一件事係永恆嘅，係不變。你係一個守約嘅主，係一個立約嘅神。而我哋只要相信你，我哋都係一個有約在身嘅人。我哋唔係隨隨便便咁樣就同其他事物、同呢個世界立約。主啊，我哋亦都唔能夠代替
其他生命、別人去為你作見證。你俾咗一個嘅身份角色俾我哋，主啊，求你讓到我哋能夠同我哋周遭嘅人有呢一份愛嘅彰顯，就好似主耶穌基督喺登山嘅時候，同嗰班嘅門徒講：係啊，你唔應該代替上帝去判別邊啲人抵死。我哋只可以判斷嗰一個其實都係上帝所愛。我哋都要為到嗰啲我哋覺得佢唔可愛嘅去禱告。主啊，我求你俾我哋同我哋呢一個嘅社區可以有共感。喺呢一個充滿住惶恐、冇信心嘅年代裏邊度，主啊，我求你俾我哋成為一間可以讓人喺度休息，讓人可以停低落嚟與上主你結連嘅嗰個教會。我哋自己首先改變，我哋都喺呢度停低落嚟與主相遇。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弟兄姊妹起立，我哋同唱回應詩《我永屬主》。主耶穌愛我，直到無盡期，無權勢能叫我與主分離，為救贖我捨命於十架，我今永遠屬他，我今屬救主耶穌，主耶穌也屬我，並非暫時與他結連，乃是直到永遠。從此我在罪中失喪沉迷，耶穌降世為我帶來救恩，拯救我脫離憂傷羞辱，我今永遠屬他，我今屬救主耶穌，主耶穌也屬我，並非暫時與他結連，乃是直到永遠。我滿心喜樂，因得蒙拯救，前為罪勞感，主賜我自由，他為救贖我寶血流下，我今永遠屬他，我今屬救主耶穌，主耶穌也屬我，並非暫時與他結連，乃是直到永遠，並非暫時與他結連，乃是直到永遠。感謝今日眾院傳道提醒我哋嘅信息，佢提醒我哋咩嘢係結連，我哋用咩角度去睇我哋身邊嘅人，
我哋要學習用神嘅眼光嚟睇我哋身邊嘅人，我哋點樣同佢哋同行聆聽，點樣為佢哋祈禱，願我哋都能夠成為一間潔淨嘅教會。我哋低頭領受主俾我哋嘅賜福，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豐盛嘅慈愛、聖靈嘅保守與交通，常與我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我哋同心領受差遣，同唱神你的靈。弟兄姊妹請坐，崇拜去到呢度，我哋咧可以一齊有默禱嘅時間。